啦，歡迎嚟到收睇今日阿出嘅係啦。咁其實我呢度玩咗好耐噶啦，只不過之前嗰陣時我咧都係 cheat 車嘅呢個 cheat 車，呢啲算唔 cheat 車？Creative Flow 啦，咁將呢個移翻咗啦，唔會阻住個呢個咁樣。Hello，大家好啦，玩咗好耐噶啦，其實呢個玩咗，只不過好耐好耐，但係之前唔知點解個 flip 一直落唔到片。我而家睇翻啲教學教翻識我點用，幾靚啊！我哋去呢個另一個地圖玩，去呢個地圖玩。你啊，打波士喺附近度對翻啲熒光石，嗰熒光石係靚噶。仲有種火把叫做咩？我記得之前有一種叫做咩驅趕
貨把會令嗰啲怪物咧褪開嘅，接近唔到嗰隻貨把。咪講阿剝已經可能冇裝到呢個另一個剝力，係啦，應該冇呢個工業魔法。誒誒，喂，哦，干擾。僵屍啊！你班點啫？你睇下先。啊！諗到有咩可以防護啦？仙人掌啊！仙人掌都頂住你咪得啦。哇！好痕啊！我隻腳。仙人掌喺邊啊？去裝飾嗰度。哇！好大聲啊！咁都冇事。仙人掌陣。仙人掌防禦大法，哇得啊！好大聲。放勁多喪屍。過嚟啊過嚟啊！嚟啊過嚟啊過嚟啊！我呢度喎。
今個月係真係俾咗2次我，就唔係俾3次我，次都係4000。佢話最尾嗰次係3000咁啊，咁啊我話我冇數啦，我就以為4000我就夾住擺落櫃桶，即係反正你就係俾咗2次我。我借翻俾你，死我都死翻俾你咁喎嚇。你個人咩？佢話以後話你有我有我啊咁喎嚇。我話呢句話你講㗎，我話你有你咪你有你，我有我咯。我話好閒嘅咋，我係咁講啊嚇。我話你講嘅就係呢句話咁啊，你話係咪？哇！佢根本上佢係唔俾你講嘢啊。係佢係啊，口同鼻啊！我話嗱，其實我好清楚。我話嗱，我咧你俾翻我咧，我都係擠翻3000蚊落細佬個錢罌度，因為我攞咗佢出嚟找阿華姨，俾阿華姨個信用卡嘅。咁你俾翻呢個月嘅家用我咪褪翻3000蚊，咪入翻俾阿細佬咯，咁樣借咗細佬啦嘛。我話好明顯咧係冇俾我，如果俾咗我嘅，咁我都還翻俾阿細佬啦。我話而家我邊有得還啫？我話你都冇俾我，我點還啫？俾咗你我冇你，你有乜咁啊？哇幾咯你掟嘢啊，掟閪爛咗眼燈啦，車嘢啊你係幾閪衰啊？係啊死啊！跟住我話你俾翻，佢話我借都借翻俾你，我話你俾翻我亦唔會要。我嚟把柒啦，係嘛？就算佢走去借翻嚟俾翻，佢有公開㗎，佢話我借翻嚟俾翻你，你話冇俾就冇俾。我話我唔係問你攞，我話只不過你今次個月真係俾咗2次我，唔係3次。我話你明白就得啦。我話我唔係追你攞，你俾咪俾，唔俾咪罷就咯，係嘛？佢成日就話3次，我話我唔係追你攞，我話你俾2次咪2次咯。我話你2次總共咪即係俾咗8000我啫。我話有得俾咪俾，冇得俾咪罷就咯。我話咁死我都死翻俾你。係啊，佢話俾咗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即係幾？我同阿陳澤希講，我話我真係冇攞。如果我假如有攞嘅，我真係今日貪閪雞而出元朗啊！佢個銀行佢個戶口喺元朗噶嘛，嘉華啊嘛，咁啊出去元朗打咯，即係成幾年冇打過啦，打鳩晒啦本簿都，咁啊打晒佢銀行嗰度話嗌佢本人離開先再打到，佢係有得打翻。咁變咗我咪睇唔到佢，即係呢個月嘅數係幾時提過都睇唔到啦。我如果係你俾咗我話我邊有咁緊張？我話主要我出去打保，我就睇下你係咪幾時係你提過出嚟俾我，咁啊睇個戶口就知啦咁啊睇唔到啊嘛，即係要佢本人去搞翻先至得佢係都話俾咗我，咁啊我話你話俾咗就俾咗，即係你話你話俾咗咪俾咗咯。我話我係冇攞過，咁我話如果我又唔係追你攞，你俾就俾，唔俾就罷就。我話係嘛？係啊，佢話話俾咗話我唔認數喎，唔認喎，明明俾咗你㗎啦，你唔認咁喎，佢話我唔認啊。係，如果我話你俾咗我嘅，我就有得填翻俾阿細佬個錢罌度啦。我而家就係冇得填，咁即係證明你係冇俾。佢話我俾咗你，你自己使咗，你咪冇得填咯咁喎。佢亦可以咁樣角度睇我，即係話我使咗冇得填，而家就再問佢攞錢。我話我唔係咁衰嘅人。我話你俾咗我嘅，咁我咪擠翻落去。我話我又唔使喐阿細佬啲錢嘅，咁擠翻落去咁就係咯。佢而家話我係啊，我話嗱係啊，我話嗱，我話12000你俾我嗱，啲嘢而家物價咁貴，又係攞你12000，早嗰幾年又係攞你12000。我話我之後我亦冇話追你攞錢追你加餸，我都冇興呢啲閪嘢嘅。我話係12000就12000嚇，咁你話出去同我飲茶咁你找數呢啲就即係飲茶都好閪少嘅，即係我都唔係好中意去飲茶，冇同佢好少同你飲佢，就係有人先叫做去下嘅啫，就唔少嘅我哋出去開飯嗰啲冇呢樣嘢嘅。我話你俾12000我話我亦冇話唔夠錢你俾錢我我話12000我慳慳地我都夠㗎啦。我話其實12000
車錢啊，又冇話去食飯啊，又唔係我請嘅嗰餐飯，慶條佢哋俾嘅嚇。我話嗰日使咗1000蚊，咁我邊有咩錢使，都冇使過錢，即係證明我係冇多餘嘅4000蚊喺度啊嘛。我話嗱，我而家你唔俾4000蚊，我即係變咗還唔到俾阿細佬個檔㗎嘛。阿細佬都係生定，媽咪算啦，算啦算啦，我話係嘛，由佢啦咁啊。咁我話係啊，即係係啊，我話係啊，我話媽咪咧。係啊係啊，我話唔係，我話媽咪係攞咗你嘅，真係攞咗你係嘛？咁我老豆俾翻我，我有得填翻落你度。咁而家冇俾我點填啫？想填都填唔到啦咁樣嚇。我話媽咪算啦算啦，唔好俾啦咁樣嚇。咁你話啊，即係有啲係啊，即係我意思啊，有啲咁嘅嘢，佢話喎以後你有你，我有我乜？咁我話呢句話你講，咁啊你有你，我有我咯，我話有乜所謂嘅啫？大不了咪出嚟做嘢，我真係懶鳩閪啫嘛，走去同阿姚啊，佢拆電腦我都500蚊日啦，我懶啫嘛嚇，即係好邋遢嘅拆電腦就帶住個豬嘴咁樣嚇，咁啊係啊，即係話必要時啊，同你上嚟冇錢啦，咁啊去做嘢咯，唔使死嘅，咁啊去做酒樓洗碗啊嗰啲做到嚇。咁而家有人係依賴人啫，即係同佢離咗婚啦，我一樣咪做到嘢，又咪未捱過，即係嚇，咪你有你我有我，翻你有你我有我嚇。我搬出去住咁啊，我話你望咗好耐㗎啦嘛，你咪搬咯，我話恨到啦，係啊，佢話係啊係啊係啊，咩啊？呢個係啊係啊係啊，佢唔諗下成嗰陣時，啦，我睇你點入嚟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，咧佢仆話街啊嗌我你！揾阿慶橋啊，幫佢搞下彭偉克，我心諗我同你揾慶橋同你搞彭偉克，你唔使諗啊，即係海關嗰啲啊，即係扣下彭偉克啲貨咧，彭偉克就撲街㗎啦嘛嚇，即係玩佢一鑊就撲街㗎啦，即係佢嗰啲經淡水關㗎嘛，淡水嗰個關慶橋就係蛇口慶橋就係沙頭角關，即係將佢個關嘢一扣留咗，過咗船期咧，佢就撲街㗎啦，彭偉克嚇，即係玩佢啊嚇，即係我唔會咁做，我理閪你，即係彭偉克爭你彭偉克個事，我唔會做呢啲嘢，咪即係以前喺淡水唔俾錢嘅嗰個咯，即係淡水嗰個啊，係啊，我唔會，即係呢啲仇恨我唔會話去同佢做嘅喎。我係啊，我唔會嘅喎，我唔會做呢啲仇恨嘅嘢嘅喎，係嘛？即係過去都過去咗啦，玩人哋做咩啫？係嘛？我都冇諗過，嗌你表妹海關啱晒啦，嗌你表妹玩佢一鑊啦，等佢過咗船期佢就，即係人哋咪追佢嗰個過咗船期收貨啊，要罰錢㗎嘛，即係人哋對方罰佢錢啊嚇，海關一扣留佢嗰個貨櫃嘢咧，佢就死㗎啦嚇。咁即係唔使搞咩嘅，扣留佢，將佢登遲咗咧，佢就冇得交貨㗎啦。我唔做呢啲，係啊，係啊，我唔會，係啊，我唔會，就似傻啦，我邊度會做呢啲嘢咧？我個人咁心地善良嘅，只要過去咗啦，玩嚟做乜嘢啊？係嘛？唔好講話，就算我大佬係。係啊，係啊，嗰陣時死蟹嗰陣時係呢個借嗰個借同佢出面，呢個借嗰個借就好地地嘅啫嚇，係啊，所以唔好，所以咧係啊，所以我咪打電話同阿士林婆講啊，先贏嗰半嘢俾佢做啊，即係嗰陣時仲慘啊，慘啊！嚇，係啊，仲慘，即係咁嘅，喂，咁佢都賴貓嘅，即係如果我係攞咗啊，我都唔會成日撩啦，我即係貪好聽啦，即係事實係真係冇攞啊嘛，攞咗佢2次啫嘛，即係實質就係死唔好嘅，攞咗個背囊走咗啦，即係佢嗰個翻工嗰個袋啊嚇，咪一舉開張凳咪打到嗰間燈啊，咪爛咗咯，咪嗰啲燈嗰啲嘢整落個梳化度，而家梳化咪批咗一忽佢咯，即係嗰啲燈嗰啲玻璃啊。我掃翻啦嚇，係啊，咪由佢咯，呢啲佢自己自作孽，話實知佢啫。咁我係冇俾我啊嘛，我真係貪得意嘅咩，貪嚟講咩係咪先？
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咁你唔就算係啊，你唔我話追你攞，我話只不過你就係俾多兩次我，即係你要知道係俾咗兩次，所以你啱啱咪睇咗嘢？三次，我真係冇攞你三次嚇，咁你捨唔捨得大嗱嗱4000蚊啊？佢話我啊，政府嘅嘢話我周圍塞啊，點知你會唔會周圍塞啊？塞去呢度塞嗰度，喂！我傻都唔會將啲錢周圍塞啦，家姐。你話佢係咪？即係佢有佢咧追住你唔俾你講嘅，佢咁㗎。佢根本上佢係追住晒你，你想話插口一句你都插唔到嘴嘅。佢講嘅咁樣樣嘅喎，係唔係翻工嗰個背囊啊？出咗去可能出去食飯，話閪知佢㗎，係啊，話知佢咪租屋住好點都好咯，屌咧！我必要時我咪申請綜援啫嘛，我都未驚過啊真係，係有屋住嘅，係啊，都未驚閪過嗰陣時佢包二奶我都未驚過啦，何況而家仲更加唔驚啦，大嗰個又做唔起啦，即係大嗰個幫唔到我媽咁，我唔使理大嗰個啦嘛，就係你細嗰個啫嘛，係啊，咁你話死唔死啊？係啊，我都話啦，你係細佬，嗌佢死啊直情，嗌佢親不死啊，親不死啊，係啊，親不死啊！我今次我經驗教訓啊，細佬話我幾傻仔啊，佢話媽咪你你咪當認咗啊，哦係啊，我攞咗你3次錢啊，第二次你咪嗌佢簽名咯，我話你都傻㗎，我話媽咪冇攞，我只能夠話係有攞嘅啫，我話係嘛？我同細佬講，我話你唔好咁幼稚啦，我話第二次你都係啊，自己做咗啲嘢就承認係有就有，冇就冇嗬，係咪？我話係冇啊嘛，真係冇啊嘛，係有啊真係有，只能夠話真係攞咗嘅啫。我話如果媽媽攞咗，我都入翻落你個錢罌度啦，即係細佬啲錢擺喺我櫃桶啫嘛，另外攞個鐵盒裝住嘅鐵盒仔啊。係啊，你話就係咪又咪多錢？我話我唔係問你攞，我話你知道，已經我唔係話我屎能得嗰隻㗎啦，我話你知道。嘛，